我哋要買個蛋糕俾表妹，買邊個蛋糕好呢？我哋買士多啤梨蛋糕啦，佢好鍾意食㗎。唔好意思，請問嗰個士多啤梨蛋糕幾多錢呢？你係咪指粉紅色呢個呢？呢個要128蚊。咁唔該俾呢個我啊，可唔可以俾啲蠟燭我哋啊？可以。表妹，生日快樂！多謝，個蛋糕好靚，我好鍾意啊！快啲許願同吹蠟燭啦！